Nice。啱嘅。佢呢種速度得都還好嘅，都 OK 嘅。你要轉，你個防守要轉好啲咯，小心啲會俾人打到。下面冇紅龍咩？應該有嘅咧，應該有。你打完刀嘅話咧，用普通冰球就得，係咪喎？你用面刀你揸唔到嘛？你用翻電單車得個，你話中指揸嗰個，用翻電單車個，但係只限打面刀嘅嗰個。教到都唔得。抽唔到隻手上嚟。點劍？而家倒下。點劍？突然間隻手發唔到力嘅。又斬地，單手都斬地。搭手指彈落去嘅，好似好合理咁啊！你講到。係。就俾人點樣碎？一個四三球唔多啊！哇！好彩封到劍啫，白色電車卡，好彩捉你衝！